各位弟兄姊妹早晨，各位朋友早晨。咁好歡迎大家呢度一齊聚集敬拜啦，同埋聽神嘅話。咁開始首先想多謝今日嘅詩班，大家留意到佢哋都係唱得好好。咁特別多謝 Phoebe 佢嘅帶領啦，Kelvin 啊、Laura 啊，仲有 Wendy 一齊去領唱係咪？咁Wendy 有冇留意最近佢唔淨止幫手領唱喎，佢拎翻個吉他出嚟到彈吉他，咁令到嗰個獻唱更加好啦，即係感謝主。佢花好多時間㗎，佢哋需要練㗎，你知道 ，OK？咁就係所以今日能夠將最好嘅獻俾神。仲有當然我唔可以少得即係提幫我哋彈琴嘅阿 Sylvia 啦，多謝佢，佢哋都好忙都好辛苦。咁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先做個簡單祈禱，好唔好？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一齊嚟到你嘅殿敬拜，因為我哋就係歡喜快樂進入你嘅院，用歌聲嚟到讚美你，用聽道嚟到遵行你嘅旨意。下邊嘅時間，我哋求聖靈帶引。打開每一個人嘅心，無論我哋信主未信主，神你就係上天下地最偉大嘅神，獨一嘅真神。你都讓我哋打開我哋嘅屬靈嘅耳朵，聽到你嘅話語，然後得着屬靈嘅益處。求你都祝福呢個不配嘅口，讓我能夠將呢個你嘅話語完整嘅、完全嘅講出嚟。求聖靈帶引，響會場嚟到運行，亦都響家中，讓弟兄姊妹響家中聚集，參加網上崇拜。聽到同樣嘅話語，同被造就。簡單禱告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咁咧就俾少時間我開翻個電腦先。最近我進步咗，竟然做到人面辨識嚟開電腦啊！我唔識呢樣嘢㗎，最近唔知點解做到喎，睇下得唔得啊？得幾快？我只係戴口罩唔得㗎，原來要除翻口罩。Anyway。咁人要進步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啲科技渣渣地。咁咧就今日點解經文讀6節咧？其實好長㗎，去到31節。咁但係因為時間關係，你知我講到傾向長啦。我知道去到後邊咧 Winnie 會撩我，即係費事啦，係咪咁樣？即係佢好好提我嘅成日都啊。咁同大家講嘅主題：人倚靠什麼？咁有啲經文咧下低都會打出俾大家睇，就未必會全部讀晒嘅啊。但係即係都會俾大家睇到嘅，好唔好？咁我先問大家，其實人生活咧係要依靠一啲嘢嘅，無論依靠咩都係咪？要諗下點樣做事啦，點樣決定啦，點樣用智慧啦，或者自己係咩背景，有時都會影響人噶嘛，係咪？我自己係點樣出身啊，我嘅傳統啊，呢啲都會令到個人咧係去依靠，然後做事。咁哥林多教會嗰啲弟兄姊妹係依靠啲咩嘢嘅咧？我哋講哥林多教會咪係咪？我哋今日就去睇點解保羅話佢哋有問題咧？提到裏邊有結黨啊，有紛爭啊，又話人用自己愚拙嘅方法啊，即係咁哥林多教會出咗啲咩問題咧？咁今日我哋去睇。咁但係開始之前咧，我都想因為都係早咧，我哋講哥林多書都係第2次啫。咁我俾翻少少背景大家，咁我就同大家睇一睇翻哥林多嘅呢個哥林多城嘅情況，好唔好？咁如果你記得咧，我若干年前，大概6年，可能7年前啊。喺主學教過哥林多前書嘅，咁今次啲相片咧有啲係上次俾過大家睇噶啦，呢啲係未睇過嘅。咁就係我有機會去到嗰度希臘啦，咁就特登搣咗出去哥林多城嗰度去睇，因為我好中意睇呢啲歷史文化，特別同聖經有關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哥林多舊城啊，咁你見到左邊嗰兩張圖片咧就係入到舊城嗰啲嘅重要嘅城牆啦，可能出入口啦，下邊就係佢哋住嘅少少嘅房屋啊。用啲石做嘅，咁右手邊嗰個咧就行近啲去影一啲屋嘅情況裏邊，比較暗啲下。啲人以前就係咁樣住噶啦，唔係好高嘅啫。咁你知道佢哋嗰度係好多種信仰嘅，係希臘嘅地方，咁就喺雅典過少少啦。咁就佢哋各種宗教信仰都有。羅馬拜好多神噶嘛，希臘亦都好多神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佢哋都係拜偶像為主嘅信仰文化。咁亦都有歷史嘅記載描述哥林多咧就係好立亂嘅，啲道德好差嘅，話佢係海員嘅樂土、走鬼嘅天堂、貞節婦人嘅地獄。咁即係話呢個城市呢個社會好有問題。咁佢呢個咧影出嚟就係叫阿波羅神廟。咁有好多地方都有嘅，向呢個即係當時羅馬希臘嘅文化，因為佢拜阿波羅神啊嘛，係咪？咁自然嗰度哥林多都會拜呢個神，有個好靚嘅神廟。咁得翻呢啲即係斷垣殘壁啦，右手邊就係近啲影啦，其實都幾宏偉嘅應該，就係羅馬建築物。左邊咧就係今日咧有啲人就嘗試畫翻一啲
一面睇嗰個平面圖咧，阿 King 就可能好叻做呢啲嘢啦，係咪？即係可以做呢啲嘢啦，係咪？咁佢當時應該幾宏偉咧，想像翻出嚟。咁城當中咧有個咁樣嘅高出嚟嘅台階嘅，大概係我估係30零至50英尺乘50英尺，大概2000零平方英尺度啦。好似我哋今日住咁大嘅地方，呢個台階高啲嘅。咁呢度就係嗰個城當中嘅近中央嘅部分。根據歷史考證啦，可能佢哋就喺嗰度聚集嘅，聽啲官嘅宣佈啊，係咪？皇帝詔曰咁嗰啲啦，係咪？即係咁就，亦都可能保羅喺呢度第二次旅程去過呢度哥林多宣教，建立哥林多教會。咁佢係喺呢度停留咗1年半，其實都幾長嘅。佢最長就係喺邊度啊？以弗所，超過2年，好似差唔多3年嘅。咁哥林多第2場㗎啦 ，OK。咁喺嗰度，可能就喺嗰度都有宣講神嘅信息都未定。嗱，呢個係猜測，因為嗰度就係最重要嘅聚會地方，即係除咗佢哋猶太人自己去嗰啲自己嘅會堂啦。嗱，佢另外一座哥林多劇院嗰啲殘垣嘅我就見唔到啦，但係佢啲我喺博物館嗰度睇啊，咁啊睇到佢有啲又係畫翻當日想像佢個叫哥林多劇院，哇！睇下幾層高嘅，好宏偉嘅。咁你想像到當時呢個港口呢個城市就好繁榮嘅。做生意嘅港口嚟嘅，咁就各種人都有，好混雜嘅。有羅馬帝國嘅人啦，啲公民嗰啲啦，係咪？有希臘人啦，個當地就係希臘嘅地方。有猶太嗰啲自由嘅人啦，同埋外國人。估計人口10萬至20萬，大概2000年前喎，咁即係好多人口噶啦。咁啊，去到嗰啲博物館睇翻當時一啲嘅做嘅雕像，想像翻出嚟做翻個雕像啦嚇。咁呢個就係做翻當時第一個羅馬皇帝，最初就稱為呢個係奧古士多啦，聖經嘅記載，後來就改稱做凱撒大帝啦。咁就呢度係屬於羅馬重要一個省份嘅省會，咁好重要啦。即係以前我出世嗰度咧，即係唔係出世嗰度，即係我阿爸出世嗰度應該話，番禺就係廣東省嘅省會嘛，好繁榮㗎，係咪？即係問我哋當中啲會友就知㗎啦。咁即係呢度係羅馬一個行省亞該亞省嘅省會嚟嘅。咁根據聖經記載咧，就係省長咧叫做加流嘅。揾得翻嘅歷史記載，咁呢度係政治嘅一個重要嘅地方啦。咁到保羅寫書卷嘅時候，其實第2個皇帝就羅馬皇帝尼祿，因為保羅係大概公元55年左右啦，寫哥林多書嘅，就係已經進入咗第2個皇帝嘅時候。你知尼祿王最出名就係專係去殺害啲基督徒咁，係咪？主要喺呢個即係首都羅馬地方啦。咁羅馬書咧就係最重要就係教會論嘅書信嚟㗎。呢詳細我唔會講，點帶過嘅啫。咁前書就講教會問題，好似傳道講，我哋會講好多教會問題，就講哥林多前書嘅。咁後書就係講辨明一啲侍奉啦，同埋保羅自己嘅身份啦。咁所以基督徒係蒙恩得救嘅罪人咧，要努力上進啦。但係當時哥林多有太多問題，信仰問題、生活問題，所以保羅就要教導佢哋，叫佢哋要上進，要長成基督嘅新娘。寫主日期地點就係講咗咧，佢係響第2次宣教旅程建立呢個哥林多教會。第3次宣教旅程就係喺呢個以弗所嗰度咧，就寫成哥林多書，大概公元55年。寫信目的嗱，呢啲我就飛過算啦。咁你大家知道得㗎啦，我哋慢慢會詳細去講嘅。今日嗰個主題咧就係我哋究竟係依靠啲咩生活嘅咧？哥林多人依靠啲咩嘢，然後造成佢哋嘅信仰問題咧？我哋依靠嘅嘢好緊要嘅，係咪？我哋生活都要依靠我哋自己，譬如我哋做工啦。賺取資財嚟到養家，我哋依靠自己嘅聰明智慧去諗點樣去解決問題，係嘛？點樣講嘢，點樣同人哋相處，建立關係。我哋人係有啲嘢依靠，先至可以過到我哋嘅生活。喺信仰上都一樣嘅喎，生活點樣跳去信仰嗰度咧？係咪？當時呢班人多數都係拜偶像、拜羅馬嘅同埋希臘嗰啲神啊嘛，係咪？係唔信耶穌嘅。佢哋依靠啲咩嘢咧？咁哥林多嘅人信咗耶穌嘅咯喎。係咪真係全心全意倚靠耶穌嘅咧？定係有啲其他係佢哋倚靠嘅咧？呢個就係嗰個背景嚟嘅。第一個段落咧就係保羅叫佢哋唔好分黨啊。經文咧我就時間關係我唔讀啦，亦都多謝正話阿 Carrie 幫我讀咗啦。個重點就係提到佢哋有紛爭啊。有啲人就話我屬保羅，有啲人話我屬阿波羅，有啲人話我屬基法，有啲人話我屬基督。分開唔同嘅黨派裏邊，互相有啲嘅紛爭。咁呢個背景咧，就係我哋睇下咁保羅點樣回應咧咁樣。未講保羅點回應咧，其實保羅梗係知啦。
保羅佢係呢個教會嘅創辦人啊嘛。雖然佢離開咗，但係佢仲有啲佢自己嘅宣教團隊留喺度噶嘛，係咪？咁佢梗係有消息啦。呢度就話呢度有一個嘅會友話俾佢聽嘛，係咪 Chloe 啊，英文就係即係格萊士啦，話俾佢聽原來嗰度有啲信徒都記得保羅嘅教導嘅喎。保羅教咗佢哋有1年半先至離開，繼續去宣教。之後就有紛爭，有黨爭，有啲教徒唔抵得啊！我哋唔應該紛爭嘅，唔應該分黨嘅。保羅可能教過啦，係咪？基督係一體，屬於大家噶嘛，係咪？無分彼此，就通知保羅。咁所以就算今日我哋有時行開咗個教會，你離開教會去旅行2個禮拜，我上落去波士頓，知唔知教會發生咩事咧？其實我都會知嘅。大家都會有消息噶嘛，係咪？有通訊噶嘛，有手機、有 WhatsApp 嗰樣嘢噶嘛。保羅知道咗，佢就要去處理。嗱，我先講保羅嘅背景，對於紛爭同埋呢個分離嗰種嘅經歷。其實保羅好有資格講紛爭嘅，因為佢經歷過好多被分離、被分開，同埋人哋要紛爭佢咁解。嗱，保羅佢自己本身咧就係一個即係佢係一個法利賽人啦，係咪？未信主之前，咁好威啦，係咪？冇問題啊！佢個地位唔錯又高，周圍捉基督徒咁係咪？咁冇人同佢紛爭，應該係咪？咁幾好。但係信咗主之後就唔同咯喎。信咗之後第一個問題就係點入到基督徒嘅群體？當時喺耶路撒冷度，啲信徒避開佢哋，睇翻《使徒行傳》你記得係咪？因為佢以前係捉基督徒噶嘛。有冇搞錯？呢個間諜嚟嘅喎，點會詐假意信基督教咧？係咪？所以冇人理佢嘅，冇人接納佢嘅。如果唔係因為有巴拿巴，當時喺教會有啲地位啦，帶佢去見啲使徒慢慢接納佢，佢先入到教會啊！嗱，呢個係咪一個壓力咧？對於佢嚟講，初信嘅人，佢係被人哋分開咗，不知不覺，因為佢有個背景啊，佢背景唔好啊，佢黑底嘅，係咪？咁呢個第一個經驗就唔係幾好嘅咯。到佢出去宣教嘅時候，你記得後來咧，佢就去到呢個即係安提阿啦。咁佢同呢個巴拿巴就被差出去宣教啦。第一次就開開心心兩個去啦。點知中途有事發生啊嘛？馬可中途離隊啊嘛。咁唔緊要，佢哋咪近能完成咗個宣教。到第二次啦，睇《使徒行傳》，保羅翻到嚟掛住佢宣教嘅對象啊，掛住佢建立嘅教會，想去翻去探佢哋，好自然會掛住佢哋，係咪？咁咧就佢就漏阿巴拿巴再去喎。咁你揾巴拿巴，我哋再去多一次啦，去探翻嗰啲我哋去過嘅地方。嗱，呢個聖經記載自己睇翻《使徒行傳》啦。咁巴拿巴佢話得，不過我要帶馬可去喎。我覺得巴拿巴有啲好似勉人嘅所難喎，係咪？嗰個雖然係佢嘅表兄弟啦，表弟好似係同佢有親戚關係嘅，裙帶關係，帶埋馬可去啦咁樣，俾多次機會佢啦。但係保羅咁好明顯就係第一次嗰啲咁中途離隊，喂，你宣教唔係講少嘅喎，好多危險嘅喎，中途少咗個人喎，照顧各樣嘢都唔同晒嘅咯，係嘛？咁第二次要唔要帶佢去咧？保羅個睇法好明顯同巴拿巴唔同，嗰度有紛爭。聖經記載係保羅去揾巴拿巴主動嘅，個主動權喺佢度嘛。咁所以後來佢兩個就分開咗。原來巴拿巴就繼續堅持帶馬可去宣教，就唔理保羅嘅決定或者建議啦。咁保羅又揾呢個西拉咧，呢個新嘅同工同佢去啦。嗰度係被逼分開喎，因為有紛爭。我覺得巴拿巴其實就唔係太尊重保羅嘅睇法嘅，即係因為有事發生咗啊嘛，係咪？咁佢係即係叫佢去啦，係咪？But anyway，嗰個佢經歷紛爭嘅經歷。嗱，第三個經歷就係佢去咗幾年之後翻嚟宣完教啦，去到呢個使徒行傳後啲嘅地方啊。如果你睇到即係去到第21章咧，開心心終於翻到即係總會咯，耶路撒冷報告咯。咁然之後就當時雅各就係教會領袖，點樣同佢講啊？佢話兄台咁樣喎。佢以為翻到去咧，啲人就會接待佢啦，係嘛？揾個花車嚟歡迎佢啦，係咪？去咗幾年咁辛苦又危險，係咪？佢建立咗好多個教會嘅喎。第二次宣教，腓立比啦、以弗所啦、帖撒羅尼迦啦，同埋哥林多啊嘛。第二次宣教其實好有貢獻嘅喎，就係將基督教由亞洲第一次帶到歐洲喎。
但係同嗰個接待佢嗰個講嘢有好大嘅落差。其實雅各呢個説話有疑問啦，有批評嘅成分嘅。佢話因為我哋聽聞你出咗去幾年，你都好事多為啦，咁嘅意思。你教嗰班外邦人唔使行割禮啊，唔使遵守我哋祖宗嘅家法，摩西嘅律法好緊要咁，猶太人嚟講。我聽過個故事啊，真嘅電影嚟嘅，真人真事。有個人咧，佢唔係呢個猶太人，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想娶一個猶太嘅女仔，個女仔就得啊，你做猶太人咯咁樣。真係做猶太人行咗割禮喎，成年人。咁唔緊要，佢點做啊？所以猶太嗰個祖宗家法好緊要嘅。但係保羅係話因信稱義，耶穌基督嗰個救恩嚟噶嘛，唔係靠行為，唔係靠律法得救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最後結果係點啊？嗱，呢個爭執，呢個又係爭論嚟嘅，可以引起大風波嘅。如果是但方面堅持係咪？好明顯，保羅知道自己弱勢啊。12個使徒，雅各就起嚟講嘢。11個使徒聖經冇記載點樣講喎。佢醒目，識得睇風頭火勢。佢最後自己 back down 咗。佢話好啦，你點啊點好啦？我就去行潔淨之禮，將我做嘅嘢唔好嘅嘢嘅罪除咗佢啦咁樣。啊，識得睇風頭火勢。咁我就避免咗個大爭執，但係佢有壓力。嗱，所以保羅佢本身係經歷過紛爭，被人哋紛爭，被人哋分開嘅經歷。所以見到哥林多教會親自見到教會搞成咁，佢痛唔痛心咧？佢感同身受，你咁樣去睇佢，你就明白。嗱，講咗你背景咧，先講翻呢個經文。咁保羅佢意思就係有人話我係屬保羅，有人話我屬阿波羅，有人話我係屬基法，或者我係屬基督嘅。咁咩意思咧？咁咧就要睇翻咩叫做咧屬阿波羅。嗱，呢聖經又有記載嘅。啊，喺呢個使徒行傳嗰度咧記載過咧。阿波羅呢個人你記得係咪？啊，睇翻呢度先啊，甩咗。咁阿波羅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，都係當時一個嘅教師咧。佢有好強嘅希臘嘅哲學嘅傳統咧，辯論啊好叻咧，講論可能比保羅更加好聽啦。因為哥林多後書就提到咧，就啲哥林多教會人點樣睇保羅，覺得佢比較粗鄙咧，又話佢貪財啦。所以其實哥林多教會有啲人咧唔係好中意佢。雖然佢係創會嘅人，覺得佢講嘅言語唔好聽啦。咁可能阿波羅咧作為一個演説家，佢亦都係思想好好嘅啦，亦都係猶太人嘅背景啦。啊，咁佢可能就會係咧係講得比較好聽啦，係咪？咁啲人中意跟佢，同當時嘅所謂希羅文化一個叫做恩主文化係有關嘅。咁呢個歷史時代背景要簡介下，咩叫恩主文化咧？就係當時希臘羅馬社會有好多人希望黐埋去啲有權有勢嘅人嗰度。令到自己地位都高啲，令到自己有權一啲，影響力多啲，咁叫恩主嘅文化。咁我哋即係呢個係推敲啦。咁我哋呢啲恩主文化都影響咗當時希臘嘅地方，就係哥林多啦。佢喺嗰度生活噶嘛，喺嗰度嚟到做嘢噶嘛，係咪？就好似今日美國文化都不知不覺影響緊你同我嘅喎，多少啦係咪？咁所以哥林多人都會有一種恩主文化，挨揼住教會一啲比較有權勢嘅人。阿波羅教導教得好嘛，係咪？可能又係領袖啊嘛，有啲咪挨揼佢咯。啊，咁點解有啲人就話要挨揼基法，即係彼得啦？因為彼得係猶太人啊嘛，嗰度都有猶太信徒啊嘛，同鄉三分親啊嘛，係嘛？唔出奇㗎。咁究竟彼得有冇去過呢個哥林多咧？就冇正式嘅記載。有人推敲佢可能帶住太太去過，但我哋唔知。啊，咁點解話屬基督咧？有兩個解釋㗎嚇。屬基督有呢個解釋就係話我保羅話我自己係屬基督。嗱，點樣斷句就係嗰個嘅重點。如果你將呢句黐翻落下低度咧，你就會覺得係保羅講我自己話我自己屬基督，你個都唔啱，只有屬基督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將佢黐翻上高咧，睇下點樣斷句啦。你會覺得我班人有啲人話屬保羅，有啲人話有啲人屬阿波羅，有啲人話屬基法，有啲人話我屬靈啲，我唔係屬於人嘅，我係屬於神嘅，咁啱嘅啩？咁於呢個講法咧，相對於其他人嚟講，可能有啲人亦都想屬靈化咧，你要抬高自己嘅地位都唔定嘅。意思係你將佢前面嗰度用嗰個排句咁黐埋咁嚟分析咧，呢啲都係嗰啲懶叻嗰啲人，恩主文化啲人，借助人哋嘅名氣、地位、權柄嚟壯大自己，等自己有啲着數。其中一種人，你黐住上邊嘅解經，咁呢個第二個解釋，咁睇下你接受邊一個啦嚇。
藉主名控告哥林多人。嗱，第10節嗰度提到藉主名喎。嗱，保羅好中意咧，係開頭書卷咧都會話我係主嘅所派嘅一個嘅門徒咧嚟到服侍你哋，係咪？咁呢個藉主名係好重要嘅。佢意思即係話我而家下邊要做好多教導，要講好多嘢。佢知哥林多有啲人唔中意聽㗎啦，係因為耶穌基督嘅名，唔係因為我保羅嘅緣故。佢唔係憑自己嘅權柄，係憑耶穌基督嘅權柄，或者你話耶穌基督賜俾佢個權柄，咁即係神叫佢講嘅。咁佢嘅教導，佢嘅言語就好重要咯。唔係淨係佢自己講啦，佢響神嗰個領受，佢然後同弟兄姊妹講嘅。咁我諗到今日我哋自己好多時，我哋響教會服侍啦，我哋自己做嘢啦，我哋講我哋做啦，同弟兄姊妹建立關係啦，服侍啦。有時真係可以奉主嘅名嘅，好正經嘛，係咪？係咪有時我哋講奉主嘅名都係講大咗嘅咧？係咪真係奉主嘅名咧？真正奉主嘅名，我哋所講嘅嘢、所做嘅嘢，或者我哋唔做嘅嘢，應該都合乎主嘅教導嘅喎。你奉主名做好大件事㗎嘛，係咪？因為主嘅名我哋唔可以隨便去奉佢㗎嘛，係咪？佢係我哋嘅神啊嘛。所以即係唔好隨隨便便講我奉主名做，或者我諗下自己做嘅嘢係咪真係奉主名嘅咧？點解有個人自己嘅私意、個人自己嘅私見喺度咧？自己都唔知咧。第二，佢又稱呢度啲人咧係弟兄喎。嗱，好明都係想佢哋解決嘅問題啦。叫佢哋要講一樣嘅話，希望佢哋取消嗰啲分歧，唔好再鬧交啦。如果積極嘅嚟講，就希望佢哋能夠一心一意、彼此相合。呢度都係第一個段落嗰度嘅聖經嘅説話嚟嘅，鼓勵佢哋唔好再鬧交，應該要一心一意。保羅講3個理由咧，就係話基督咧唔係你哋可以分得開嘅，係咪？呢度有提咧，12章又再講啦。保羅冇為咗你釘十字架，基督嚟釘十字架，係嘛？你哋唔係奉我嘅名施洗，係奉神嘅名施洗。點解你忽然間變晒人嗰度咧？你由神嗰度開始噶嘛，係咪？轉咗去人嗰度嘅。佢話你哋唔應該結黨紛爭嘅。咁我都有啲反思嘅，就係嗰個恩主文化咧，就係當時影響哥林多嘅人啦，令到佢哋都想向啲有權嘅人嗰度咧揩啲油水啊！佢哋當時未必有錢銀嘅交易嘅，唔係一種錢銀，但係佢黐住基法，我係屬基法嘅，我係屬阿波羅嘅，咁咪聲勢浩大啲咯，自己好似高啲啦，係咪？我做嘢嘅時候你要聽啊，因為我係屬於基法嘅咁樣，我唔係淨係我自己咁樣，咁樣嘅意思。咁呢個恩主文化影響嗰啲哥林多嘅人，佢哋就會有呢個傾向，有呢個種嘅黐埋一堆堆咧，就慢慢就會有結黨。我高過你，彼得梗係勁過你，彼得係12使徒啊嘛。阿波羅未係12使徒喎，咁啊可能咁嘅意思係咪？即咁樣嘅意思，有咁比較啊，咁即我就覺得我哋可以檢視自己同埋我哋教會現在，我哋今日教會當中會唔會都有我哋覺得屬於某個團契啦、某個小組啦，或者我哋屬於某個教派啊？我哋叫自己做叫福音派噶嘛？我哋會唔會有時都睇唔起某啲其他嘅教派咧？雖然佢哋都係正式嘅基督教下，即係看低咗人哋。我屬於福音派就好啦咁樣，我屬於其他咩派就唔好啦咁樣啫。我係講啲正經嘅教派，唔係講啲唔正經嘅教派啊。咁主裏邊有唔同嘅教派，我哋會覺得咁樣屬靈啲，覺得自己好啲咧？或者我認識某個信徒領袖，咁又叻啲咧咁樣？又或者喺教會裏邊我哋服侍嘅時候，我跟住呢個領袖就好啲啦咁樣。更加屬靈啲啦，我升教高啲咧，又獲得多啲尊重咧，甚至乎將自己嘅價值咧 compromise 咗啊！咁你跟得個恩主，你要聽個恩主話噶嘛，所以佢先搞到咁多問題嘛。哥林多教會咪佢好多嘅恩主未必係就係基督徒啦，或者係算基督徒佢哋嘅教導未必係完全係啱咧，係咪？唯有神先至係絕對嘅真理啊嘛。咁佢為咗要埋堆去跟呢個恩主，今日講埋堆啦，唔好講恩主文化咁舊嘅 term 啦。佢 compromise 自己嘅 value 咯喎，即係將自己個價值放低，所謂投其所好，唔係點埋堆啫。你講乜我就跟乜啦，你做乜我就做乜啦咁樣，可能不假思索啊。咁呢個咧就係對於我哋今日做基督徒咧，我哋可以要小心去諗嘅。我哋唔好埋堆，唔好搞小圈子，就係咁樣嘅意思。就做翻當日嘅恩主文化出嚟，作為信徒，咁就保羅話唔啱嘅。
咁腓立比書有句説話咧，就鼓勵我哋啦。2章1到2節，所以在基督裏邊，如果有啲咩勸勉、愛心有咩安慰、聖靈有咩交通、心中有啲咩慈悲憐憫，你哋就要意念相同、愛心相同，有一樣嘅心思，有一樣嘅意念，使我哋嘅喜樂可以滿足。即係講到國語添，啱啱好咧，就係同今日大家收到嗰張白色嘅紙有啲相似係嘛？鼓勵我哋要大家要彼此合一啦，互相原諒。咁呢度就闊好多嘅，就係講基督徒自己之間點樣一個屬靈嘅團契嘅。我哋要能夠彼此勸勉啦，彼此安慰啦。我哋透過聖靈嚟到交通啦，嚟到彼此憐憫慈悲，當然包括彼此寬恕啦。今日嗰個重點嗰張白色嘅紙，咁就我哋要意念相同啊咁樣。呢個好好嘅。其實粵語堂我覺得大家嘅相交基本上都好好嘅，大家嘅相交好，我覺得大家嘅相交係唔錯嘅。咁就但係我哋唔好停留喺大家淨係彼此一般嘅相交唔錯。譬如我哋飲飲食食啊，去玩啊，好開心嘅。咁我都會做噶嘛，係咪？我都想做。咁就即係飲食啊，相交 OK 嘅，去玩相交 OK 嘅，呢啲絕對冇問題。但係基督徒咧，仲要追求啲更高嘅屬靈嘅嘢。除咗我哋飲食，我哋去玩，我哋有冇追求呢度聖經講啲嘢咧？彼此喺屬靈上高勸勉，彼此安慰，透過聖靈嚟到交通咧。我哋嘅言語有冇呢啲嘅成分咧？我哋會唔會交流啲屬靈嘅經歷咧？傾偈嘅時候，咁我即係當然唔會係隨便對任何人講啦，對熟啲嗰啲弟兄姊妹講啦，係咪？3幾個啊、2個啊、6個講啲咧？即係除咗我哋講飲食之外我哋會唔會講下自己屬靈上嗰個經歷咧？神嘅説話俾我嘅鼓勵咧，或者我試過啲挑戰喎，有病啊、有艱難啊、冇嘢做嘅時候會發生，我知道為到對方祈禱啊咁樣。係咪？即係我哋會唔會分享呢啲嘢咧？我自己有軟弱嘅時候點樣出翻嚟咧？屬靈上高會唔會將自己嘅軟弱都分享俾人哋聽咧？呢個就係講呢堆腓立比書講嘅嘢。咁我哋就會超越咗一啲世人嘅相交、飲食吃喝，我哋真正基督嘅群體啦。咁樣解。第二點啦，人嘅智慧。咁經文咧呢度比較長，我就唔讀。咁就我哋講啦嚇。咁其實呢度好強調嘅咧就係。人可唔可以用自己嘅智慧咧？呢個講到人嘅智慧，喺神睇上嚟愚拙嘅喎。呢個主要係講相對於神嚟講，相對於信神嚟講，人嘅生活梗係用智慧啊！俾啲人傻咗咩？唔用智慧點行出街咧？係咪？揸車都揸唔到啦？係咪？找錢又唔識找啦？係咪？冇智慧啊嘛？係咪？亂咁找錢。人係要用智慧，當然用智慧。我哋翻工翻學。喺屋企買嘢都用智慧嘅，你找錯數啦，咁樣話俾佢聽，係咪？我計咗條數唔啱咁樣。我哋教小朋友又要用智慧嘅，同人哋傾偈又要智慧嘅，温柔嘅言語就好似即係金蘋果當呢個銀網之中嘛，係咪？所以有智慧嘅，建立關係要有智慧嘅。正啱啱先講咗，唔好建立小圈子啊嘛，咪用智慧去辨別咯，係咪？唔好亂咁跟隨啲人成為小圈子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個關鍵就係我哋唔係唔用智慧。我哋要明白神嘅智慧比我哋高超好多。呢個就係其中一段經文啦。人一生嘅勞苦勞碌係可以吃喝玩樂嘅，係可以用自己嘅智慧處理問題嘅。呢個就係傳道書第3章講嘅重點咯。不過個前提係最尾嗰句呢段嘅，我哋要敬畏神。我哋用我哋嘅智慧，我哋生活，我哋吃喝玩樂係要以敬畏神為前提。合唔合乎敬畏神呢？合唔合乎神嘅屬性咧？合唔合乎神嘅説話咧？有冇按住啲説話嚟到用智慧，按住神嘅教導嚟到用智慧咁樣解？我哋智慧高唔過神嘅。換句講，神同人之間有一個好明顯嘅界線嘅。我哋信咗耶穌嘅人一定唔好翻去亞當夏娃嘅時候過咗嗰個界線，自己懶聰明去做嘢，自己懶叻去做嘢，咪過咗個界線咯。最近我聽過有個唔信耶穌嘅 YouTuber， 我就唔想聽啦。佢有個標題，我諗佢唔信耶穌嘅。佢話基督徒會唔會將耶穌釘翻十字架嗰度咧？我見到呢個題目我都好難過。就係 around 復活節嘅時候，我冇去聽啊。可能個 YouTuber 就係見過啲基督徒見證唔好啦，甚至乎好差啦、好失敗啦，咁咪稱之為你哋信耶穌嘅人會唔會有時將耶穌釘翻十字架度，即係第二次釘佢上去啊？耶穌基督枉費為我哋死咗啊！我哋冇將全嘅生命投落去跟隨佢，咁樣解一個唔好見證。我冇聽，嘥時間唔聽。OK，咁但係 anyway，我唔係冇呢啲事嚇，即係我唔好嘥啲時間聽呢啲嘢。咁即係我哋人同神之間有個明顯界線，唔好將自己嘅智慧高過神嘅智慧啊！唔好自作聰明啊！
嗱，呢度以賽亞書提我哋嚇，我嘅意念非同你嘅意念，我道路非同你嘅道路。我天點樣高過地，照樣我嘅道路高過你哋嘅道路，我哋嘅意念高過你嘅意念，好清楚啊！我哋唔係唔可以冇意念，唔係唔可以冇諗法，不過唔好大過神。個關鍵就係有冇求問神呢？如果唔求問神，咪可能以為自己嘅意念就係 OK 咯，就去做咯。所以祈禱係一個好老舊嘅話題，基督徒成日都講噶，講到厭晒噶啦。但係祈禱真係好重要。如果你唔祈禱，點樣求問神？點知自己嘅意念有冇過咗龍呢？踩過界呢？做埋神做嘅嘢呢？然後做決定呢？你唔俾神做決定啊，自己做決定咁解。咁啊，神嘅智慧咪唔喺你身上產生出嚟咯。第二段羅馬書11章33、34節，神嘅豐富同知識咧，係判斷何其難測。嗱，呢度強調神有好豐富嘅知識同埋呢個智慧。嗱，好中意 quote 段聖經，以前 quote 唔係聖經即係神學書啦。Wayne Grudem 係一本好出名嘅系統神學嘅作者，佢個銷量咧，我相信破咗好多基督徒作家嘅紀錄，除咗聖經啦。佢寫咗本書就係 Systematic Theology 系統神學，已經賣咗超過50萬冊。基督教書嚟講相當唔錯，並且係系統神學，聽個名已經唔想睇啦，係咪？不過我一定要睇，以前讀上堂啊嘛，係咪 ？textbook 嚟，大佬唔睇係咪？咁刨完咗之後，句説話我都記得㗎。佢話神嘅智慧，佢嘅知識好豐富啊！佢引呢個詩篇啊，佢話今日我哋嘅知識，包括科學同埋科學以外嘅，其實個根源都係嚟自神嘅啫嘛。神唔俾智慧人，人點樣學到醫學啊？點樣明白醫學嘅原理啊？神唔俾智慧人，人點樣可以發明到汽車啊？神唔俾智慧人，人點樣識得判斷你有心理嘅毛病啊？咁解咯，因為我信嘅喎，我相信嘅喎，因為佢嘅詩篇一曲出嚟啦。我哋知唔知道我哋知識，我哋有嘅知識，無論學科、生活，佢 ultimately 都係嚟自神嘅。神唔俾聰明智慧，你乜都唔識。係咪？我連1年班都可能讀唔過，咁樣解。我哋要明白，神先至係知識智慧嘅來源。約伯記，然而智慧何處何尋呢？咁樣敬畏主，嗱、這、呢個就強調我哋敬畏主就會去尋找佢咯。箴言3章5至7節，專心仰賴耶和華，呢個強調。我哋揾凡事上高專心去揾佢嘅咧，其實呢句説話咧係。好多年之前咧，我就喺多羅士主學度咧已經學到噶啦，成日都喺我心中影出嚟。我哋多謝佢嚇，我哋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啊嘛，係佢一句好常影出嚟嘅。我哋學嘅聖經説話嚟，係咪？唔好懶叻，要專心仰賴耶和華。咁呢個即係大堆講智慧，點解要咁樣鋪排咧？因為我覺得即係翻返轉頭，呢個講聖經人嘅智慧咧係愚拙嘅，神嚟講你就明白啦。呢度重點就係講到人要領受神嘅救恩，真係唔可以靠自己嘅智慧嘅，係咪？咁啊，舉今日一啲生活例子，你就明噶啦。人嘅智慧係有限嘅，可以用。我點樣證明有限咧？我用科學啦，科學就即係大家都講啦。今日社會就好靠科學啦，大家覺得科學係好好嘅，好可靠。科學嘅知識令我哋好有智慧啦，係咪？譬如講維他命，個個都食到維他命嘅，在座當中有冇人都會食維他命嘅？每日食啲維他命，各種維他命，我食嘅。咁但係咪食咗維他命，根據佢寫嗰啲嘢啦，我身體就會健康長命百歲咧？咁樣，梗係唔係啦，人都知道。咁所以科學講嘅嘢又唔一定係啱嘅喎。最近個人嘅問題啦，我有啲 floaters， 咁好多謝Doris 唔係 Dorothy 啊，佢就介紹我睇個眼科醫生啦。floaters 阻住我睇嘢，右邊隻眼，咁啊好關心我。另外一個教會嘅肢體都提我，我用過呢隻藥嘅眼，即係眼嘅維他命，食咗幾年㗎啦，好好㗎，你隻眼會有改善㗎。咁我梗係好多謝呢個肢體啦。咁啊去睇眼科醫生嘅時候，抄低個藥物問下個眼科醫生，即係等佢俾啲意見我啦。個醫生睇咗個藥物之後，喂，呢隻藥好強嘅喎，你唔好亂食喎。食咗之後唔單止冇幫助，可能係唔好嘅喎。佢哋隻眼咧老化，冇藥食，冇得醫，自己習慣啦咁樣。OK， 翻到嚟我梗係唔服氣啦，我都有智慧噶嘛，係咪？
我翻嚟用自己智慧問問 AI。如果大家問下 AI，雖然 AI 有時錯，你小心 AI 會錯㗎。我用自己智慧啊，即係掙扎一輪先。咁我都覺得嗰個姊妹或者嗰個肢體咧好好咁啊嚟提我係咪？我走去查下個 AI，AI 竟然話好多醫生都話好嘅喎，仲弊，真係智慧何處尋啊！真係連食唔食維他命補眼都唔知點好。我個眼科醫生講得咁清楚㗎，你唔好食啊，好強㗎咁樣，又冇幫助，食咗冇幫助，佢最緊食咗冇幫助，對你就係冇幫助，一啲幫助都冇，咁斬釘截鐵。但係 AI 又話啲專家話好喎，最後知唔知點做啊？食一半，你真係聰明啊！你哋咁啱嗰個劑量，每日食2粒嘅，我就食1粒，我唔講個牌子，費事幫我賣廣告啦嚇。如果你想知，你遲啲問我啦嚇。所以我而家就每日食1粒，食半份，幾聰明，幾有智慧，自己以為自己有智慧，其實冇智慧啦嚇。即係所以你去呢個世界度揾智慧，自己做決定做嘢嘅時候，有時兜咗圈翻嚟都唔知點好啊！咁樣解啊，真係解決唔到問題。人嘅智慧、人嘅科學就係咁樣嘅。另一個大家都好熟嘅，幾年前我講過㗎啦，大家都信科學啦，即係都講科學啦，係咪？咁以前我哋細細個嘅時候，幾多年㗎啦，有個叫 Vitamin Pyramid， 叫維他命嘅金字塔，大家記得㗎啦，係咪？最緊要唔好食咁多蛋，每日食多過1隻蛋咧，就會咧係令到你咧嗰個膽固醇過高㗎啦。我奉行咗幾十年㗎啦，我好聽話㗎，希望有智慧嘛。點知最近啲研究報告就推翻咗呢樣嘢咯喎？你睇下有個新嘅金字塔啦，佢話其實每日食2、3隻都冇所謂嘅咁樣，即係講句俗語，真係俾佢激到我扎扎跳啊！真係，咁我唔知係冤枉咗啲蛋咁好食，我早啲食多啲啦，係咪？科學就係咁嘅咯喎，你以為科學真係俾到智慧你，好多時係唔得嘅咁樣解。新世代叻啲，新世代嘅人係講 Generation Alpha， 2000年之後出世嗰啲20幾歲，而家已經衝到上 graduate school 啦，我要處理佢嘅時都好困難嘅。20零歲、20幾歲嗰啲，佢哋好聰明㗎，佢哋嘅智慧邊度嚟嘅咧？佢係乜都唔信，科學都好信嘅，梗係唔好信啦。政府更加唔好信，權威唔好信，傳媒都唔好信。不過佢哋信咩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哋信自己啊嘛。咁我心諗自己都好信嘅，我唔可以直接講啦，係咪？你諗下你自己係咪自己真係可以信嘅？自己真係得到自己智慧可以處理問題？你有幾多次想自己諗一啲嘢去處理一啲問題係處理唔到嘅？你有幾多次想戒咗啲唔好嘅習慣，建立一啲屬靈嘅習慣？舉個例啦，即係唔好舉手，千祈唔好舉手，即係太過尷尬啦。你有幾多次立個志，我終於都要每日都靈修啦咁樣，去建立呢個新嘅習慣，但跟住又失敗咗。我連建立一個新嘅習慣去靈修，好多時都唔得嘅，咁樣解啊！靠自己去做決定，靠自己做智慧，即係攞嚟衰，差唔多注定失敗。如果我哋自己用智慧，自己可以判斷做到咁多嘢嘅話，人就唔會有人際關係嘅問題啦，就唔會有誤會啦，就唔會有衝突啦，就唔會有解唔開嘅死結啦，社會又唔會有咁多問題啦，家庭又分崩離析，又鬧交又離婚啦，係嘛？人自己唔可以靠自己智慧解決問題嘅，唔得㗎。咁望翻神啦，係嘛？呢句説話佢憑自己智慧唔認識神嘅喎，點解佢呢句説話咁講？我諗咗好耐，係真係唔得嘅喎。除非個情況得嘅，除非嗰個神唔係神，意思就係其實佢係偶像嚟㗎。如果我哋信嘅耶穌基督係偶像，唔係真神嘅話咧，你係好明佢嘅，因為偶像係人做出嚟㗎嘛，你做出嚟而家可以操控佢，你梗係明白佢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哋信嘅神係假嘅神，唔係真嘅神係偶像，佢冇能力㗎嘛。我哋人係超級聰明㗎嘛，係咪？梗係明白佢啦。咁你咪決定唔信偶像，拜偶像叫做迷信啊嘛。有智慧嘅人唔會拜偶像，咁因為我哋有智慧嘅人高超過偶像啊嘛。即係話如果神係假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判斷到嘅，就唔好信。但係如果神係真嘅，咁啊大件事咯。神係真嘅，佢係造天造地嘅萬物主嚟嘅，佢係做你做我嘅。手錶明明個主人點樣做佢嘅？你問下手錶我點樣做你嘅咁樣？得唔得啊？係唔得啦！我哋明白嗰個界線，因為我哋被造噶嘛。你點可能完全明白造物主？因為你嘅理性去思考、去諗通咗，我先信耶穌咧。嗱，我哋唔係唔要理性噶嚇，你唔好誤會嚇。單靠理性唔可以信耶穌嘅，單靠聰明智慧唔可以信耶穌咁解啊！
人係想像唔到神係幾咁豐富，屬靈上幾咁偉大嘅，係一定要靠聖靈，靠神佢俾你嘅憐憫同埋智慧，係要靠神所賜嘅。所以聖經講因信稱義就係呢個道理啫嘛。神又話願意萬人得救，不願因沉淪，佢愛我哋嘅喎，佢憐憫我哋嘅喎。凡尋找就尋見喎，叩門就給你開門喎，係嘛？只要願意揾神，你降低自己啦，唔好咁懶叻啦，唔好靠你自己智慧嚟揾我啦，你就會揾到噶啦。你自己謙卑一啲，打開自己嘅心，知道自己有唔妥當有罪，你嚟揾我，你就一定揾到我。呢個都係我呢幾十年嚟全方位嘅宗旨嚟嘅。我同嗰啲唔信耶穌人講，只要你真係願意揾神，一定揾到嘅。幾時我唔知，我可以向你保證，你一定揾到。揾唔到你翻嚟揾我。呢個係神嘅應許，唔係我應許啊嘛，就咪講咗咯。呢個馬太福音啊第7章度咪係咪？尋找就尋見，叩門就開門啊嘛。所以你要將神當翻係神，將個智慧俾翻佢，個主權俾翻佢咁解啊。咁猶太人要神蹟，大家知啦，馬太福音講咗啦。佢哋個傳統，佢哋個信仰就係好強調呢啲嘢啊嘛。佢哋要神俾多個神蹟，佢耶穌俾多個神蹟，佢梗係唔得啦。最大神蹟已經企咗呢度咯。神嘅兒子已經道成肉身啦，呢個就耶穌同佢嘅對答啦，係咪？咁當然佢哋都有佢哋嘅困局㗎。佢哋嘅傳統，佢哋依靠傳統，傳統都係佢嘅智慧一部分啦。佢哋覺得彌賽亞唔係咁噶嘛。佢哋俾羅馬政府統治咗咁多年殖民地，都想翻盤啦，係嘛？佢希望啲榮光照以色列啦，係咪？希望自己復國啊！彌賽亞幫佢哋復國，打低羅馬帝國，根本咪快樂咯。跟住嗰彌賽亞做王咯，翻去大衛威王嘅時代咯。佢哋想象嘅彌賽亞係咁樣嘅，同耶穌咁兜踎，木匠嘅兒子，咁馬槽出生，拿撒勒長大，咩嚟㗎？睇唔起耶穌個身份嘅背景，同佢哋傳統同佢哋諗嘅嘢係唔夾啊，所以咪拒絕佢咯。你俾個神蹟我睇咯。嗱，希臘人講智慧，定係講咗咧，佢哋哲學嘅思想，令到佢哋停留喺哲學思想嗰度啊。佢哋用哲學思想嚟到睇神，佢哋認為神係高高在上嘅，神係屬靈嘅，但係人又係屬血氣、肉體、物質。因為佢哋希臘嘅哲學就係屬靈嘅歸屬靈，屬物質嘅歸物質。佢哋信嘅神係同人係比較遠離嘅，唔參與人間嘅事務嘅，道成肉身，唔搞錯啊！有啲咁嘅嘢嘅咩？係咪？從來冇聽過。佢哋傳統信仰冇呢啲嘢，佢哋又覺得人係一個軀殼，物質肉體係會敗壞噶嘛，死咗之後我哋會腐化噶嘛。佢哋認為屬於物質係唔好嘅，佢想像唔到耶穌基督會道成肉身變成物質。咁一正話講翻猶太人，佢仲有一個難處，就係講漏咗就係，如果你彌賽亞點解會孭住咁大個罪？羅馬政府嘅極刑十字架，被釘死同大賊一齊被釘嘅，冇可能呢件事。你點係罪嘅？罪人嘅啫，仲係罪惡嗰個罪人係咪？所以呢啲靠佢哋自己嘅思想，靠佢嘅傳統，靠佢嘅智慧，靠呢啲哲學係揾唔到神㗎，最多係揾到個假神嘅啫嘛，或者不知名嘅神，即係呢個《使徒行傳》所講㗎啦嚇。呢個就係嗰個限制。神就話呢啲嘢其實你哋以為係智慧，神睇上嚟其實係愚拙啊！你冇將神當神啊！所以我要揀選嗰啲卑微嘅人，佢哋願意喺我面前謙卑，佢哋就會認識到我，佢哋就會信到我。呢個時間關係唔講啦，主要第三神嘅智慧啦。Vinny 就快出嚟啦，弊啦。等多陣啊！今日長起少少。經文已經唔讀噶啦 ，OK。咁就自己睇啦。咁呢度咧就其實之後都包含咗呢點喺裏邊嘅啦。神嘅智慧講到希臘啊，同埋呢個嗰啲猶太人佢點樣靠自己嘅智慧去做啊？希臘認為係屬靈啊，唔係物質，即係其實就係呢個點嚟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哋點樣咧？如果講翻個應用啦，嗰個聖經我就同大家分享咗啦。會唔會行翻啲猶太人嘅舊路咧？用我哋嘅傳統係咁噶嘛？彌賽亞應該係咁噶嘛？希臘人神係好遠離我哋噶嘛，好純潔噶嘛，點會嚟到世界度咁參雜變成物質，有個軀殼嘅啫？神好高超噶嘛，係咪？即係用自己嗰個框框嚟到擠落去耶穌身上，而唔將呢個框框打破。你話你係咁高嘅神，
我聽下先，我願意聽下。我試下將自己放低，將自己嘅成見放低，將自己以往嘅價值觀放低，做幾個月傻仔啊咁樣。其實我都挑戰過啲信耶穌嘅朋友嘅，就係咁樣去做。一啲中國大陸嘅留學生咧，我哋讀科學嘅，科學要講驗證噶嘛，先至係真理。我話你有冇去過教會啊？從來都冇去過。但係你話你唔信耶穌喎，你冇去過教會，你點知咩叫信耶穌啊？我話你係假科學，挑戰佢哋。咁我去下教會啦咁樣。咁就住3秒咪信咗耶穌。即係呢個神嘅恩典啊，唔係我啦嚇。神嘅智慧同人有啲咩分別咧？咁樣嗱，睇呢個經文，神揀選世上愚拙嘅人、軟弱嘅人、卑賤嘅人、被人厭惡嘅人、一無所有嘅人。嗱，愚拙呢個字我要稍微考究少少啦，就即係唔係班門弄斧，但應該要解釋俾大家聽嘅。愚拙呢個字喺希臘文嘅原文咧係屬於中性嘅詞。嗱，原來希臘文呢有男性、女性嘅詞嘅，男性嘅詞用咗男性，女性用咗女性啦嚇。咁中性嘅詞呢度咧就係可以指到人同埋事物。人就有分男性、女性，係咪？既然中性詞咧，就唔係淨係講愚拙嘅人啊，愚拙嘅人做嘅事情，愚拙嘅人嘅行動，愚拙嘅人嘅心思意念，呢一切嘅嘢都係愚拙嘅咁解，就包晒啦。即我哋只要願意謙卑自己，我哋唔好懶叻，我哋將自己一切嘅嘢，我哋自己嘅罪，我自己嘅行為喺神面前，願意嚟到謙卑自己承認出嚟。咁我哋就變咗，反而就係一個神體上係聰明嘅人咯，咁樣嘅意思。咁呢度其實神呢度保留兩個目的嘅。第一，等大家知道嗰啲懶叻嗰啲人啊，嗰啲希臘人啊，嗰啲文士嗰啲法利賽人啊，以為自己好有聰明智慧啦嚇，佢哋會感到羞恥啊。因為神揀嗰啲就係嗰啲世界認為冇智慧嗰啲人啊嘛，簡簡單單就信主耶穌嗰啲人啊嘛，係咪？自己願意謙卑自己啊嘛，係咪？第二就係嗰啲凡係有血氣、自己有聰明嗰啲人咧，就唔能夠神面前自誇啦。神嘅揀選，好啦，最尾呢點啊，時間唔夠啦嚇，即係簡單啲啦。呢度講嘅重點咧，就係我哋都喺基督裏邊啊，神嘅恩典令到我哋基督裏邊信咗主嘅人就喺基督裏邊，我哋靠住恩典成為基督嘅一部分。咁呢度咧個詞語智慧、公義、聖潔同埋救贖咧，我哋就成為佢呢啲嘅一部分。能夠分享神呢啲嘅屬性，我哋都可以慢慢喺神裏邊有智慧、有公義、有聖潔，得到神嘅救贖就即刻啦，係咪？咁讓我哋知道一切都係出自神，我哋唔好誇口，因為誇口以指住誇口啦。我嚟用呢個耶利米書嚟到做結論。結語啦，今日哥林多教會係咩情況咧？其實我唔係好知嘅，我根據啲事實做啲推論，好唔好？即係呢個人嘅智慧係可以嘅，有條運河咧，就係我去嗰度拍照影翻嚟嘅，100多年前就開㗎啦，就咁哥林多，今日㗎咯喎，即係近代啦，而家都仲用緊㗎，咁睇呢度唔夠清楚嘅，俾緊呢個圖大家，嗰粒星咧就係哥林多下個位置，藍色嗰條線咧就係運河中間嘅，原來佢打通咗愛琴海同埋亞得里亞海嘅喎，係一條捷徑。由希臘或者土耳其經過呢度咧，呢個嘅運河咧，快啲去到意大利咁解，唔使兜好大圈，慳翻好多嘅海里。哦，咁佢就重要啦，做一個海港，就好似蘇伊士運河啲咁，佢未有咁勁，但係都係一個重要嘅運河啊。咁呢個睇到佢嘅位置，咁今日都幾繁榮嘅喎，呢個城市。我喺車站度影咗張相啦嚇，佢嘅城市。但係佢嘅信仰點樣咧？今日哥林多信仰點樣咧？根據資料顯示，希臘係一個東正教基督教重要嘅教派，我哋即係佢哋係我哋嘅弟兄姊妹嚟嘅國家嚟嘅喎。全國統計80至90% 嘅人都係東正教教徒嚟嘅喎，即係類似天主教咁咧，出世就洗禮啦。咁哥林多都係嘅，8至9成係基督徒，資料顯示。但係有另一個資料咧，嚇我條睇完咗之後，我要話俾大家聽，你可以查下。佢得2% 嘅哥林多嘅人咧，經常出席教會聚會。嚇到我條8成至9成嘅人信耶穌，經常出席教會得2%，唔係20%喎，咁低。我話會唔會因為佢咁多年佢哋信仰傳統，經過2000年有樣嘢改唔到啊？佢開嘅頭開得唔好，佢哋嘅祖先靠自己聰明智慧，靠人嘅傳統嚟到去追求神，嚟到過佢哋教會嘅生活，唔係倚靠神，唔係用神嘅話語。繼續犯錯，
繼續去做啲恩主嘅文化，繼續喺信仰生活嗰度好多問題，遲啲我慢慢就講到㗎啦。會唔會係咁樣咧？嗱，呢個係一個推論啫。從個咁低嘅數字，2000年嚟越嚟越走樣啊！嗰2% 嘅就真係都係信耶穌嘅，嗰98% 冇返教會乜滯㗎啦。係咪真係信耶穌咧？佢哋嘅信仰係點咧？咁呢個俾我哋好多個反思嘅。今日我哋教會信耶穌嘅人好多啦，但係去到第2代、第3代點樣咧？呢個就係我做父母嘅責任。我哋有冇恩主文化咧？我哋有冇靠自己嘅智慧行信仰嘅路咧？有冇搞咗好多嘢係聖經冇教嘅咧？係啦，有得教嘅咧，唔係集中喺神嗰度嘅咧。等我值得自己去諗。人靠咩嘢咧？應該係靠智慧，唔係靠背景，又唔係靠傳統。唔好靠自己嘅智慧，又唔好靠人際關係，唔好去結黨造成紛爭，呢啲都唔可靠嘅。人應該跟隨神，就係十字架大能。耶穌基督十字架大能就會俾我哋，讓我哋去經過我哋嘅生活。一齊禱告嗎？